我覺得冇天下無敵嘅喎。點為之無敵？無敵係最寂寞㗎嘛。大聖劈個門啦，大聖係即係兩門嘅功夫。大聖咧亦都係後拳，咁以前我哋個師祖就叫做扣四，咁啊劈掛啦，就係少林裏邊嘅劈掛。譬如劈掛裏邊有長劈長掛，亦都有短劈短掛。咁啊，譬如長劈，當然隻手係比較去得即係即盡啲。咁當然盡得嚟都唔會話放盡啊，呢個好明確。一預備留你嘅時候，當你一前我嘅時候咧，我仲會有得收。劈掛拳咧，亦都係打上三路波。咁啊，睇到啲後拳係好靈，佢亦都好一個好即係好重嘅。佢係攻擊對方係最脆弱嘅地方，例如頸部啊，呢啲後面位啊，掛上亦都係掛呢啲咁嘅頸位。咁所以個劈掛拳裏邊咧，以前軍隊有我哋滲入去軍隊入邊咧，就交俾軍隊啦。即係搏命啦可以，咁啊所以佢係攻擊嘅對方嘅時候咧，就係頭部咧一路打落去下邊身體，咁啊腳我哋都好多嘅，即係我哋屬於北方拳，咁腳亦都係喺啲頸位嗰度，呢度骨位啊。後拳打比較係辛苦啲，就點解個上臂拳就踎喺度打，就打下三路多。一後拳咧，我哋啲後拳就縮咗好低嗰度打噶嘛，咁啊攻擊呢啲下三路。我學每一樣嘢啦，除非我唔投入，我投入咧，成個人投入晒落，我都希望唔係學到好好，即係我希望我成功，譬如我練功夫練出嚟，我身體又好喎，同埋我身手敏捷，反應好，咁我就已經覺得係一種成功。